這是我在淘寶買的，它可以防鼻鼾，可沒有讓嘴巴這樣乾的啦。你看有沒有鼻鼾啊？有過夠咩？薄懵啊！A few moments later. Early the next morning. 你睇下你尋晚做咩嚟？我黐住啊！你個鼻。做咩你而家冇黐住咗嘅？咁係細聲咗噶啦。你知唔知隔離阿哥俾你震到起身屙夜尿啊？有咩？屙到仲愛攞個電筒嚟照一照我哋嘅廳啊！你冇講大話。我冇講大話，呃人。我發誓，我係睇住佢嘅燈咁樣照上嚟嘅。而家露營啊，打個鼻鼾都唔得啊！基本人權都冇咗。